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有冇人食過紅棗噶？有冇人食過紅棗？咁我呢個呢叫做黑金棗啊！直播間嘅朋友仔係九星九晒。咁我哋平時食紅棗呢會唔會熱氣呢？咁而家呢，我哋而家有呢個咁樣嘅紅棗吓，佢好好食嘅呢個紅棗，佢甜甜地之中呢帶少少苦澀味噶。而我哋直播間有女人呢，啲血氣唔好嘅朋友仔呢，你可以一日或者2日食一包嘅。咁我哋一大包呢係9.9蚊，9.9呢佢係1斤啊，一斤係咪？係。咁我哋9.9蚊1斤，咁今日呢我哋特價呢佢係19蚊8毫子呢，佢係2包噶。你幫我上咗佢啊？有冇9.9蚊買上一包嘅？我上一包。9.9蚊啊，抵到你爛啊！1斤啊！你買紅棗都19.9蚊1斤啊！今日佢特價呢，我搞錯係19.9蚊2包嘅，1包嘅，佢特價係9.9蚊1包啊！特價係9.9蚊1包啊，係咪啊，梁仔？係冇錯，一袋1斤啊，一袋1斤㗎。佢19.9蚊1斤嘅買紅棗都今日嚟到呢度呢，叫做9.9啊！特別係唔夠氣嘅，同埋呢啲膚色好差嘅，佢好好食嘅。佢係真正9蒸9曬嘅灰棗啊！睇到未啊？而且去咗皮嘅啦，幫你去咗皮。而且去埋核嘅啦，佢好好嘅，嗰啲質量好好食嘅。你自己可以試下嚇。你幫我睇睇喎。等下冇庫存嘅啦喎，得7份庫存啫喎。知道。佢呢個已經因為有啲人都係可以食嘅，佢真係可以。唔中意食即係食棗啊，唔中意食皮啊嘛，跟住佢都幫你去皮嘅啦。唔會啊，佢冇紅棗咁熱氣嘅。我哋一包呢，我哋可以分朝頭早食，同埋晚上食。9.9蚊一包喎，你話抵唔抵啊？一包入邊有好多粒㗎。唔加喉嚨嘅，一包佢咁樣嘅。嗱，一包入邊呢，大概有10粒左右，10粒左右，唔係好甜嘅，好好食嘅。我唔好呃你哋嘅，真係好好食嘅。我已經上咗車㗎啦，9.9蚊一包嘅真薯片。你快遞費你都要8蚊啦，為咗過9銀錢你可以買翻去食咯喎。剩翻37嚇？剩翻37，剩翻28咋？剩翻20幾份啫喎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剩翻20幾份啫喎，所以你哋有需要嘅，你哋自己可以點擊入去購買，佢好好食嘅，佢真係好好食，我唔係同你講嘅嘢嚇。呢個朋友仔話咩眉毛啊？煙煙人人啊！我係冇錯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試下食好唔好食打柒你啊！好食啊，真係好食啊，就嚟賣完啦。咁樣㗎，好好食啊！佢就係紅咗嗰啲甜味，佢唔會特別甜。好好食嗱，睇唔睇得到啊？睇到。好好食。煲湯啊，你唔需要煲湯㗎啦，你平時咧血氣唔夠嘅，我一日食2-3粒就得㗎啦，或者一日食一包。你就咁直接食就得㗎啦，你唔需要煲湯，亦都唔需要泡水。因為佢已經係9蒸9曬嘅，係9蒸9曬嚇。直接零食咁樣食佢就係㗎啦。你睇唔睇得到啊？嗱，呢個你做零食啊，女人咧嗰啲皮膚唔好啊、婦科啊，同埋好多啲斑點點啊、氣血唔好嘅，你就可以食我哋呢個黑金棗啦。黑金棗啊，唔係黑金包啊。糖高嘅唔可以食啊，因為我哋呢個紅棗咧本來就帶甜噶，你可以買2包好抵食嘅，好抵食，好好食。